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桂花炒素翅，主要嘅材料有：我哋首先咧將啲蟹柳放入微波爐度叮1分鐘，而素翅咧我哋將佢解凍，用水浸大約30分鐘。蟹柳叮完之後咧就拎出嚟，將佢搣成幼絲，將所有嘅蟹柳都係咁樣做就得噶啦。搣好晒之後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啲雞蛋發成蛋液，加少少嘅胡椒粉，將冬菇絲、蟹柳絲、甘筍絲同埋葱段都切成幼絲。爆熱嘅油鑊，將蛋液加入去，跟住就用鑊鏟推開佢，一路推開，推到呢佢變成蛋粒，細細粒，好似而家咁嘅大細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再用同一隻鑊加少少油，炒香甘筍絲同埋冬菇絲，將佢炒到軟身咁就可以啦。跟住加少少嘅鹽、少少糖，再加少少嘅蠔油，大約1茶匙啦。然後跟住將佢炒勻，跟住就可以滗翻起擺喺旁邊備用。再加少少嘅油，再放埋隔乾水嘅素翅入去，我哋將佢攤開烘乾，然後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少少嘅生抽落去兜勻。見到素翅已經上晒色啦，跟住就可以將剛才嘅冬菇絲、甘筍絲同埋蟹柳絲咧一齊回鑊，將佢炒勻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咧就可以加一啲嘅紹興酒、讚酒，將佢炒香佢。跟住蛋粒可以加翻落去，將佢炒勻。最後我哋就用魚露嚟做調味啦。炒勻之後試到個味道啱，咁就可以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我哋最後咧加埋葱段落去作為點綴，等佢啲顏色更加靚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嗱，呢一個桂花炒素翅係咪好容易做呢？真係好啱夏天呢個時間食噶，夠晒清爽，而且好好味，仲好健康添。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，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